咁多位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繼續翻嚟收睇 Little 嘅 channel。咁咧今次咧就拍一條正經啲嘅片咧。咁其實咧我係拍咗好多片啦，咁啊未做後期製作嘅。咁但係啱啱頭先睇到新聞咧，都係忍唔住啊，都要喺 YouTube 呢個平台想同大家 share 一下呢段新聞。咁點解仍想講咧？因為其實 YouTube 咧係一個我諗就係後生嘅一輩咧會更加多人喺度睇啦。咁尤其是可能18歲以下嘅啦嚇。咁變咗咧，其實我都想大家咧去 share 呢段片。唔係我 share 我呢段發噏風片，係 share 蘋果日報呢一段嘅片。其實上蘋果日報睇到嘅就係電子煙啊，有關於咁或者我下邊擺條 link 喺度啦嚇。我諗你其實上去 Google 你都會揾到啊。OK。咁咧講而家咧新一班嘅小朋友啊，都唔可以叫新一班嘅，即係有一班嘅小朋友咧就興咗吸呢個電子煙。OK 咁啊，咁啊電子煙有冇害咧？咁大家其實咧有睇開新聞，成日睇新聞咧，都會知道其實而家全世界或者好多唔同嘅城市啦，或者國家啦，我可以咁講，都出咗好多報告，其實電子煙係有害嘅，可能會更加比普通煙個禍害會大添。佢因為其實電子煙咧係我諗其實外國商家咧，外國出先嘅，以我所知就係佢哋根本就想話幫你普通人就戒煙，就出咗一隻咁樣嘅 product 出嚟，其實就係揾錢啫。OK 嘅我角度啦，我角度覺得啦。咁所以其實電子煙係有冇害呢？其實好多外國嘅研究都稱其實佢係有害，甚至乎可能會令到你更加有吸煙嘅習慣，或者可能唔吸煙嘅人呢都會變咗煙民添。因為電子煙好似比較兒戲，好多有假張就話冇害。咁當然啦，我覺得兩邊睇，但係空穴來風。即係如果你真係完全冇害，好似咁樣，你即係而家食物金字塔咁叫大家啲人食多啲蔬果，我諗大部分人都唔會有異議啦，係咪先？一定就算唔係話即係你好中意蔬果咁，但係蔬果都一定係健康啦，係嘛？即係比較上嚟講，咁但係電子煙咁多人即係都持反對嘅態度啦，兩邊咁樣。咁變咗我諗都應該嘅禍害都會有一定嘅程度啊。OK， 即係我呢個係我自己對電子煙嘅睇法。咁咧呢條片咧，我大家一齊睇一睇啦。咁但係我就唔會放大佢，因為應該有版權嘅。咁但係就睇一睇啦，一齊。OK。嗱咁喺個公園嗰度啦。嗱咁啊，應該嗰啲小朋友圍住啊。見到一班細路圍埋吞雲吐霧。係啦。手勢熟練，吞雲吐霧。再越望就越驚。家欣遠少少，有個望落頂多得6歲嘅女仔都好食緊。6歲都食啊！竟然冇反應啊！即係家長點會唔知？不過雖然頭先個家長應該係啲婆婆、公公、伯伯、爺爺嗰啲啦，咁佢係唔知，可能都有個即係都叫做唔怪佢。咁但係其實佢自己本身阿爸阿媽點會唔知道咧？我真係唔係好明喎。佢啲小朋友收得過埋6歲識收得過埋咁樣將啲嘢收埋先，你又唔好俾阿爸見到食煙食電子煙啊！6歲嗰個佢會覺得冇問題，有冇搞錯啊？真係香港咁爆炸性資訊嘅一個地方嚇，睇下新聞都應該有啲了解係嘛？嗱，我唔知大家點睇啊！嗱，睇下小朋友咁大自然，即係你話18歲嘅嚇，點解咧？就個人取捨啊。OK。玩具嚟嘅，你多唔多人玩㗎呢啲？有幾多人啊？但係小朋友就唔應該，因為你18歲起碼自己有決定，即係自己知自己做緊乜嘢啊。但係小朋友真係唔知道嘅，以為隻玩具嚟嘅咋，真係。呢句説話印證咗無良奸商有幾無恥，咁樣呃細路唔驚有報應嘅咩？係啊，啱啱唔驚有報應嘅咩？加入電子煙，令天真嘅學生真係當糖當玩具。深水埗西九龍中心就有好多格仔鋪得賣，呢個係蘋果商場啦，咁多格仔鋪。500啖提子、朱古力、士多啤梨，哇，真係好多味喎！味道，家族袋都聞到超濃果味，成套啊！更加買斷市添。哇，買斷市可能荔枝味。
都有一啲正尼古丁嘅啊，同埋咧有機會咧啊都有啲有害嘅物質，例如一啲甲醛啦，或者裏邊因為尼古丁嘅分量高咧，其實都會容易都有害物質啊。尼古丁咧長期吸入咧，其實對嗰個青少年嘅腦部嗰個發展咧都有影響嘅，認知能力低啦，同埋嗰個思維啊或者智商咧都有機會受到影響。吸呢啲電子煙咧，喺9個月之內咧，其實之後咧就會好大機會咧轉。即係之前我講，我都睇過上網新聞，就係即係會更加有吸煙嘅習慣。即係本身嗰個人吸緊煙嘅，但係可能佢本身唔係食咁多，但係佢吸電子煙因為太容易同埋太實走，都會有啲 case 咧係會更加煙不離手啊！原來仲有下一段喎。咁因為呢段新聞好新嘅，咁啊大家記住，如果中意留意下一段啦。OK，咁呢段字咧都應該係同頭先個差唔多嘅啫，係啦。咁我哋就唔再多提啦。咁我哋直接入呢一個位啊。咁呢個位就係講緊啊，就同一篇新聞嚟嘅，但係咧就冇片嘅。咁啊店主啊反駁，唔禁咪真係冇問題啦。OK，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呢段新聞啦。因為呢段新聞我覺得先係最精警啊，嚇，即係我亦都係最想鬧嘅一個地方。內地買家不但以水果味兒童健康煙同埋女士煙作招來啦，咁標榜高糖直銷。咁啊內地或者淘寶賣呢啲煙啊，咁唔作多評論啦。我諗大家心裏邊都有嗰個答案啦，係咪？咁啊即係我哋唔係最講呢樣嘢，最講呢樣嘢就咩咧？最講嘅就係香港有商人大量入貨，再以每支20蚊當成玩具煙，放喺格仔鋪賣。咁咧扣除運費至少賺1倍，即係賺10蚊雞啦。咁頭先如果我哋頭先睇嗰條片，假設嗰個細路女係講嘅，即係嗰個嘅資料係準確呢，有幾百個人食緊呢，咁啊即係個收入都幾可觀喎。諗下一個人，我當你就可能買幾隻味啦，咁啊500啖可能就可能2-3個禮拜就可能買5至6支咁啦嚇，咁啊即係一個禮拜買2支2-3支嚇，咁一個即係。一個禮拜一個小朋友賺30蚊㗎，咁嗰個幾百個小朋友喎，咁我一個禮拜可能即係7分鐘賺得成1萬蚊都未定喎，嚇，即係你要越嚟越多人吸呢 OK 嚇，咁啊呢個唔好講啦 ，Instagram 咧學生包郵兒童健康煙，但係呢樣好緊要啊，明顯針對學生市場嚇，咁而每支就呢個係大陸嘅係嘛，係啦 ，Instagram 等購物網唔好理啦，總之係咁啦，咁每支電子煙包裝均無品牌名稱咁商品資料，喂製造商資料，喂梗係啦，你驚啊嘛，你驚負責任啊，梗係乜都冇啦。你呢啲好似呢啲咁嘅格仔鋪嚇，佢有冇佢有冇 BR 嘅都即係或者有冇公司都未知嘅，咁呢個人賣啫嘛嚇，梗得味道標示啊極為兒戲啊，即使向格仔店鋪嘅查詢啊，店主亦聲稱這批電子煙並無代理啊，係啊，因為只不過我租個格仔俾佢，咁佢擺啲電子煙喺度賣就係擺喺度賣咯，唔關我事㗎咁樣。咁當然咧，佢做格仔鋪咧就未必有直接嘅關係啦嚇，即係我只咁講，即係未必直接直接有個關係喺度啦嚇。咁啊，但係咧嗱。西九龍中心7樓格仔鋪商店嘅顧客大都是中學小學生，我諗大家去過都知道㗎啦，我都去過2-3次嗰度。其中一間格仔鋪咧，將數十支電子煙放在收銀處當眼為止。哇！簡直好似七仔嗰啲咧，七仔你有冇真正八達通咧？嗰度問你，呢啲餅乾5蚊2條買唔買啊？好抵啊！咁嗰啲，好味係 sell 嘢啦。嗱，店員落力推銷，當然冇害啦。我自己都食緊3支。好多學生埋嚟玩㗎，即係你自己食緊梗係啦，因為有選智力㗎嘛，你都唔使食啦，你唔使食都選咗智力㗎啦。對於賣給學生是否有違道德，店員反駁話有小朋友話買俾老豆戒煙喎，咁樣喎，即係買啲煙係俾老豆戒煙喎。小朋友話佢講你信，咁如果佢講你信啊，咁我哋香港七仔啊〜可以賣啲煙俾小朋友，我幫老豆買煙㗎咋，佢唔買佢打死我㗎，咁樣得唔得？可唔可以咁樣㗎？啲黐線一樣道理。如果政府係咁啊，讀埋先，我哋就會收起㗎啦，係咪？驚有害就唔好買咯。哇！佢將驚有害唔好買，佢將嗰個咧，佢將嗰樣嘅責任咧係俾咗落嗰啲小朋友度喎。你哋驚咪唔好買咯，你驚咪唔好食咯。哇！真係你咁都得㗎，你有冇道德㗎？真係呢啲嚇，我自己都食緊啊！
要死我第一個死先啦。係啊，你第一個死先，不再做埋啲電子煙呢，我就睇唔到你死啦。啲電子煙啲禍害呢係積存嘅呢，吸得越多啊，到20-30歲、30-40歲，佢咪可能本來可能佢冇 cancer 嘅，到食下你50-60，可能嗰個小朋友50歲開始有 cancer 都未定，因為就係累積噶嘛，唔係即刻死噶嘛。唔怪之你食電子煙啦，你嘅智商真係低能嘅。白痴，呢啲咁嘅説話都講得出嘅即係你香港商人，政府係禁我就會收起㗎啦。喂，政府做得慢，呢樣係第二個嘅話題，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呢個世界上邊唔係所有嘢要人哋唔俾你做，你先唔做嘅。你人係有良心嘅咁撲街嘅。我諗撲街，所以唔好意思我講粗口。不過撲街而家應該講得啦，咁我聽到無線都會有講啦，有時咁撲街嘢都講得出嘅喎，真係。另一個格仔店主啊，張先生，撲街張先生講啊，供應廣告電子煙，亦即係供應商告知電子煙不含尼古丁同焦油。我想話俾你知呢，你即係做生意做得少。可能做生意做多啦我唔知道啦你做呢啲生意做得多，我唔知道。我話俾你知，供應商話俾你聽呢，唔代表你冇責任啊！即係你買啲嘢翻嚟話，佢同我講冇害㗎咁樣。我話俾你知，知唔知道有一單新聞啊？係有一間嘅嗰個咩好舊㗎啦，即係啲老鋪嗰啲嘅文具鋪啊，文具鋪，佢買一副嘅棋啊，當中佢嘅棋呢好似係唔合乎呢個兒童嘅遊玩，即係兒童玩嗰個嘅安全，因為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呢？即係好似我哋買以我所知，我哋買Gundam呢其實都有嘅。咁咧好多人咧買Gundam翻去整咧，都會整咧佢個頭咧咪有個 V 型嗰個尖位嘅。其實好，你喺外國睇嗰啲教即係外國日本嘅雜誌教你整Gundam咧，或者上網佢會教你磨尖佢嘅。其實嗰個Gundam會有尖嘅，但係佢會做圓嘅。咁點解？就係因為其實咧玩具咧佢都有安全嘅條例嘅，唔係冇啊。嗰個咧，我講翻嗰個嘅玩具個文具鋪就係點啊？佢咧係只不過唔知喺大陸入咗啲貨翻嚟，點知嗰個貨咧係唔啱合規矩咧，佢都要俾政府罰錢嘅。我話俾你知，雖然有啲人議員同佢求情，佢真係唔知道，但係個問題係呢個世界咧法例咧，你唔知道唔代表你冇罪啊！仆街張生對身體無害。如果有問題，政府一早禁咗啦，又係嗰句仆街嘢。自然係靠吸食電子煙而戒掉多年嘅煙癮。你知你自己啫，咁唔緊要，你賣俾啲佢該店鋪售賣電子煙由20蚊數百蚊，我諗數百蚊啲小朋友買唔起啦。即係我估佢係即係可能都話咗電子煙唔即係可能唔係呢段時間啦。咁但係有一問題啊，形容電子煙係似一般糖果，但係最緊呢句呢個咁嘅張先生咧都直接講話有學生購買呢樣嘢就係最大嘅一個問題啊！你賣俾18歲以上嗰啲係你自己個人嘅選擇，唔係點解我哋香港或者其實好多世界一定18歲以上有投票權啦即係可能你甚至乎可能你結婚啦我即係講白啲，可能係即係甚至乎係性交啦，因為18歲都好多即係都會被公認啦，或者都叫做係啦，我覺得係嘛，都係叫做心智開始成熟啦，有獨立思考，即係叫做大個啦，開始要有呢個嘅，即係佢可以去到嗰個階段先至得啦，係嘛？唔係點解咁多啲18歲以上嘅時做得，唔係歧視18歲以下嘅人啊，係因為你應該要去教導18歲以下，或者你唔好係教導，係去引導佢哋，或者俾啲嗰叫做唔係正確，或者俾多啲嘅資訊或者係正面嘅資訊俾佢哋知道啲嘢嘛，而唔係而家你講話學生過嚟買咪買咯，政府冇禁佢買，我防唔到喎。你自己食開煙啊，玩開電子煙啊，仆街張生你都知道啦，係嘛？你淨係為咗每個月有個1萬幾千蚊
每個禮拜1萬幾千蚊收入，你就賣俾人哋買電子煙俾學生嚇？你真係驚唔驚有報應嘅？我頭先蘋果日報咁講，作為兆萬中心亦都有售果味電子煙，可謂成行成市嘅情況。完咗話俾你知咧，啲議員呢一定要，我覺得要會做嘢㗎啦。而家搞到咁大，俾啲咩咁，我覺得啱嘅，應該要做添啊！呢啲即係唔係俾啲人呢就利用啲咩灰色地帶呢？因為佢嘅人呢係冇良心嘅呢啲人啊！即係咁撲街嘢都講得出嘅，真係呢條片呢，就係我最想拍嗰個地方。就係叫啲人唔好信呢咁嘅嘢，即係你就喺做生意，你有良心啊嘛，唔係人哋叫你唔好做，你即係先至唔做嘅有啲嘢嚇，有所為有所不為嘅君子，你自己應該都會知道咧。尤其是呢個張生，你玩下電子，仲要賣俾小朋友，哇！真係過分啊！話俾你知啲真係。好，咁啊啲貼片嚟到先啦，咁啊希望大家明白我講乜啦，咁可能講啲粗口就唔好意思啊。咁你對呢條片呢啲新聞有啲咩意見呢？咁啊就下邊留言話俾我聽。OK 咁樣，咁但係呢，如果你嗱講真，如果你講，如果你可能你覺得真係冇嘢嘅，同意嘅咁樣，咁我都唔介意你喺下邊留言嘅。不過可能你直接留言俾我仲好啦，你唔好下邊留言啦，我驚可能有啲衝突。咁但係你都話俾我知點解你會覺得係冇問題嘅，即係我都好想知道嘅，其實但係當然我梗係即係你見到我成段片，我梗係唔支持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樣嘢真係好有問題，記住 share 呢條片出去俾人睇，或者俾有小朋友嘅朋友睇嚇，又或者俾你啲可能你有啲可能我唔知道有冇人睇我 channel 係10歲8歲啦，有啊，希望你自己我驚佢唔明啊。咁但係你記住電子煙係有害啊，你睇 topic 都知啦。OK， 你真係信下我講嚇，又或者信下網上其他新聞、其他嘅報告、外國嘅報告講嚇，即係保持開放態度。唔係電子煙就一定為咗你戒煙先用電子煙，係玩具嚟嘅嚇。咁啊，記住 share 條片俾人睇，唔係我呢條片啊，記住 share 係 Apple 呢個蘋果日報啊呢段片俾人睇啊。OK， 咁咧有啲咩問題下邊留言話俾你聽啊。OK， 咁咧就呢條片嚟呢度先啊。咁啊，多謝你聽咗我吹水吹咗咁耐啦。咁啊，記住啊，千祈唔好食啊！我中谷就係真係 OK，咁啊，下條片翻嚟再見啦，拜拜。